大家好，歡迎收睇 Live HK，This is your Captain Speaking。今日咧就要找數啊，因為大家咧喺上一條嘅開箱片裏邊咧對呢度3C6咧興趣十分之大，所以咧我哋就拍翻個 detail review 俾大家。喺開始呢條短片之前咧，想奉勸大家，如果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話，記得訂閱，因為我哋而家挑戰緊衝向我哋1萬訂閱者啊！咁啊，希望你哋一齊 join 呢個 movement。好 ，without further ado，我同 AA 一齊嚟睇一睇啊呢對3C6啊！先嚟當然係同大家睇一睇下呢對鞋嘅鞋底先啦。咁如果大家咧上年係有聽我哋話咧入手呢個3C5嘅話咧，咁就會覺得今次3C6咧係完全冇驚喜啊！個原因咧都係用上一模一樣嘅波亮式嘅 herringbone pattern 啦，再加咗呢啲鬆嘅一格格嘅格仔餅咁樣去隔開啊！着落去嘅時候咧，呢度係完全唔需要 break in 㗎，咁所以啦，基本上咧攞去球場咧就已經可以落場砌啦。但係啊，不論係我自己今次攞上手啦，同埋咧同翻咧上網咧喺我哋 Discord group 裏邊咧同朋友仔去傾咧，就係話。咦，原來對3C5咧好啊好着啦，但係真係唔多襟啊！咁啊，你會見到咧中間呢啲 groove 咧，尤其是起角呢啲位置咧，係非常之軟㗎。咁啊，cut 落去嘅時候咧有啲軟芝士咁嘅感覺啊！咁所以啦，如果大家真係要着嚟打街場嘅話咧，一定要調整下對呢個耐用性嘅程度啊！咁啊，至於呢個 cushion 方面啦 ，Micro G full length 嘅着落去嘅時候咧，相當之好啊，個 instant comfort。但係啦，又係喎，當我哋咧喺我哋上條開箱片咧，亦都有朋友仔話俾我哋聽咯，哇，上次個 instant comfort 唔夠啊，咁可能咧係體重唔夠，所以咧就踩唔出啊。但係其實咧，我哋 AA 都同我哋試過啦，咁佢都非常之輕磅，都 OK 嘅。咁所以唔知係咪做工問題啦。咁啊，但係咧呢一對 Micro G 咧的而且確咧係比起我以前印象中咧喺 Curry 嘅嗰啲系列裏邊咧有個密度咧係好似低咗少少啊。咁啊，真係可能佢如你年換啦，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咁啊，記得喺佢變磚頭之前咧就要換鞋啦。至於 support 方面啊，咁啊呢個 Outright 嘅 blade 咧係做得相當之出色啊！因為咧 Under Armour 嘅鞋咧一般嚟講咧我都覺得係比較窄㗎，同 Adidas 嗰隻窄又唔同喎，因為 Adidas 窄得嚟咧係長嘅，咁但係 Under Armour 咧窄得嚟咧佢就淨係個鞋面窄，而咧個鞋底係唔窄嘅，咁所以換嚟嘅係乜嘢咧？就係一個咧唔錯嘅 support 啦。咁啊着落去嘅時候咧，基本上低筒鞋嚟講啊，有咁嘅 support 咧，我覺得咧已經係超晒班㗎啦。咁啊再加上咧今年啊呢個3C6咧明顯嗰個鞋踭嗰個填充物咧係比上年咧更加多咗，咁啊更加貼腳，就冇甩腳嘅問題啊！咁大家咧，如果係驚有 heel slippage 嘅話咧，咁咧呢對3C6咧係有一個進步嘅。Overall 嚟講，試清楚呢對3C6嘅時候咧，竟然佢比呢個3C5咧還要高噃。咁啊啱啱同大家講咗啦，呢個 Under Armour 嘅鞋咧，基本上咧有少少窄啊，咁所以咧我自己本人咧都要買大半個碼噶，咁大家一定要留意翻啦。咁啊至於鎖領方面啊，今次咧雖然喺開箱片咧就同大家講啦，前面嘅呢個 firewire 嘅物體咧，今次咧就褪咗去第3、第4格窿嗰度啊。試清楚之後咧，我知道點解啦，因為今次咧鞋底個 frame 啦，呢個框嘅，佢亦都有呢個 reinforcement 喺呢個位置啊，咁所以咧，當大家咧校好鞋底嘅時候，其實前邊咧呢一嚿 tab 咧就已經咧 work as 咗一個叫加強版啦，咁所以咧褪咗去3、4嘅時候咧，我又覺得咦又 OK 喎，總括嚟講啊，咁啊不過咧呢個鞋頭嘅物料咧的而且確啊，今次咧係多咗 mesh 嘅物料啦，咁所以啦我自己覺得咧就上邊咧 flimsy 咗少少，咁所以咧連咧成個鎖定力咧都爭咗少少。但係啊，另一樣嘢要讚一讚佢咧就係啦，呢對鞋啊雖然係低筒啦，但係有6個鞋帶窿咧，而咧唔需要放棄咧最上嗰個鞋帶窿咧，仍然都可以 keep 到個外觀。咁佢真係 meant for 係穿晒所有鞋帶嘅，咁又唔使預留咧。咁我自己覺得咧呢一個咧對個鎖定啊或者外觀上面咧成件事靚仔得嚟咧又會安全噃。同大家講呢個物料之前，當然要報一報價啦。AA 嗱，你就話呢對着落去比起呢一個同樣都係 budget 嘅 Trade 5好好多啦。咁啊，估下幾多錢？899，答案係唔使嘅，係啊，799 OK 啦。咁所以咧，咁啊799呢個價錢咧就真係其實都叫 budget 啦。咁啊咁講啦，我哋啱啱咧就同大家咧拍埋 KD Trade 5嘅一個開箱啦。咁啊，但係摸落上手咧真係爭太遠啦。咁啊 AA 兩對鞋，你如果要揀，你好明顯啦，唔使諗啊，一定係3C6。點講咧？3C6咧係用上咗呢個假皮嘅物料啊。咁雖然都係假嘅，咁但係咧 KD Trade 5咧可能自己知自己事啦，咁就完全咧一啲假皮都冇用啊。因為咧佢如果用上咗好似 Kyrie Flytrap 嗰一隻咧噴上去嗰隻假皮咧，大家如果着過就知我講乜嘢啊。佢一甩皮嘅時候咧就相當尷尬啊，甩到成個球場都係。咁但係今次咧呢個3C6咧呢個假皮咧係整塊咧，其實你會摸到咧佢真係用心咁樣去假俾你啊。咁雖然咧佢都係 synthetic 啦，但係咧佢就唔係嗰啲
倒上去噴上去嘅，咁所以咧只係摸落去啊或者個 durability 咧比較會差少少，咁但係咧甩皮嗰個問題咧應該咧就唔會有嗰啲噴上去嘅咁嚴重啦。同埋咧喺開箱片嘅時候咧都曾經同大家講過啦，呢個大孔部啊上邊啊雖然咧透氣度係有嘅，咁但係咧我就擔心個鞋頭啦喺腳趾公嘅位置咧就冇咗啲假皮咁樣去保護啦。但係咧落場試清楚嘅時候咧又發覺側邊咧因為呢個圈圈咧其實都已經 fuse 咗俾大家啦呢個高號位置，咁所以啦如果要俾3C5咧就真係差咗少少嘅，咁但係咧如果抽出嚟咧獨立嚟講，淨係3C6嚟講佢嘅保護性咧，我自己覺得啊個物料咧其實都夠 sturdy，OK 嘅。咁喺上條開箱片咧就見到喺留言區咧就有話喂點解上鏡咁橙嘅？咁我特登咧真係去睇清楚，原來咧因為真係有啲橙啊咁對鞋。咁但係咁你話喂咁點法拉利啊？因為佢成對鞋咧都係偏橙咗一格，而個黃色咧亦都係淡色咗，咁所以咧由火紅嘅法拉利變咗橙紅嘅法拉利咯。咁不過 aesthetically 咧真係嘅睇相咧 justify 唔到呢對鞋。嚟到呢個錄影室嘅時候咧，AA 都話真係靚仔啊！咁同埋咧着落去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咧都係幾 eye catching 㗎。去到球場咧都應該會令人哋咧望到幾眼嘅。咁今次咧咁佢係用上咗橙紅色嘅物料啦。咁鞋頭咧 fuse 嘅位置咧就係火紅啦。咁再襯上埋呢個橙色嘅鞋舌 tag 同埋呢一個咧好似金嘅呢個顏色嘅外底啦，但係其實佢唔係啊。咁呢個橙底咧成件事真係非常之法拉利啊！我覺得佢仲要比當年嘅彪馬法拉利嘅系列咧更加法拉利啊！望落去嘅時候咧就真係相當之搶眼啦。咁唯獨是咧我自己覺得啦。今次咧就係多得滯啊！嗰啲 logo 嘅嘢啊，咁喺鞋舌嘅時候咧又多咗個 Curry logo 啦，同埋咧喺鞋踭嗰度咧亦都係多咗個 Under Armour 嘅 logo， 咁話明係 Curry brand 啊嘛，咁所以你都唔會見 Jordan brand 啊，直接剔喺嗰度啦。另外咧橙色嘅另呢個位置咧靚就靚啊，不過咧如果咧打得多嘅時候或者你睇得多嘅時候咧，可能咧會 break off 咗，咁就成件事咧就唔會咁車咯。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啦。鞋帶咧裏邊咧亦都有呢個黃色嘅點綴。咁總之其實 aesthetically 咧呢對鞋我自己覺得 so far 而家網上面有顏色，買呢對啦，呢對夠靚。咁作為一對咧上年咁令人期待嘅街鞋咧，今次咧如果以新鮮感嚟講咧，真係欠奉咗啲嘅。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啦，好地地嘅，你唔好搞佢啊嘛。When it's not broken, don't fix it 啦。咁所以咧3C6咧真係秉承到或者係承傳到佢上一年嘅呢一個好嘅街鞋嘅呢一樣嘢啊。咁但係美中不足嘅就係呢個鞋帶嘅物料咧係比較軟啦。咁所以啦嗰個叫耐用性咧，大家要留意翻啦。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呢個低筒鞋嘅話咧，我真係會 strongly recommend 咧今年都係咧着翻呢一對咧去打街鞋。最多換物少少咁就 OK 啦。好，今日時間差唔多，記住鞋買咗嘅 Shoes Man TV One。如果大家中意你條片嘅話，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 咯噃。仲有記住留意翻我哋個 giveaway 嚟緊啊。上下 IG AMC Eats 同埋咧我哋 IG 度睇清楚。好，祝福大家健康啊！你哋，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鞋同埋其他嘢啦。拜拜。